即係將條底環啊剝低俾你睇噶啦。我想問下，而家你睇中山咁多樓盤，邊度仲有開發商咁剝低嘅底環俾你睇啊？冇啊！但係新天地佢係其中一個。呢啲線管點樣走啊？呢啲點樣配？預埋係點樣走位？全部講你知。第二，成屋智能化系統，華為嘅。喂，大佬，你而家去華為嗰度裝一套系統，你冇幾皮嘢，你搞唔掂啦。深夜回家模式、離家會客模式，全部可以喺手機 App 嗰度全部 set 㗎。哇！一覺瞓醒啊！中山又喺3線城市又躍升為2線城市咯喎，睇嚟咧經過2025年嘅1年發展，中山嘅實力又去到2線啦，質嘅飛躍啊！咁啦，阿餅咧經過呢2日嘅忙碌啦，今日咧就係叫做3月嘅9號啦，星期六星期日。咁咧開年翻嚟啊，中山嘅樓市咧迎嚟咗小陽春啊！咁咧我就發一個我哋貝殼嘅內部嘅成交數據俾你咧。單喺琴日啊，3月8號啊，成個中山啲新房二手樓一日就賣超過100套以上。開年翻嚟，成個市場非常之活躍，非常之多人諮詢睇樓啊！嗱，連阿餅啦，就喺呢個樓盤3月1號就賣一間，3月8號就琴日又賣一間。嗱，就係我而家所在嘅樓盤，就係遠洋新天地啦。咁呢2個客戶揾到我買嘅情況呢，3月1號嗰批呢，就係我哋嘅香港朋友嘅啦。咁呢詳細嘅一個成交嘅過程呢，係用數據講嘢啊，可以翻睇我前面嗰條科學打分表嘅影片。咁呢，琴晚嘅嗰個呢，就係我哋中山外地工作過嚟嘅小年輕情侶，咁咧係喺中山過渡用嘅，咁咧非常中意中山呢個城市，咁啊海口嗰度咧就已經係有屋噶啦，老豆老母幫佢已經買好咗噶啦，但係咧過到嚟中山過嚟咧就想定居，所以咧睇咗新天地呢個107嘅南北通透戶型都係好中意咧，所以咧都係入手咗啦。所以咧今日呢條影片咧，第一我要同大家講，開年翻嚟中山啲樓市非常之旺。第二嘅話呢，就係要同大家講講香港人比較熱門、大體比較多嘅樓盤，就係呢個遠洋新天地最新嘅貨源情況。未來如果你過嚟，仲可以喺新天地買到啲咩房源？咁阿餅今日呢條影片一條同你講清楚晒佢。咁咧，新天地今日咧就唔詳細介紹佢啲配套地段啊。咁咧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翻睇之前我呢條影片啦。新天地首次降價嘅嗰陣時嘅影片，我就過嚟拍過啦。咁咧已經經過咗差唔多成2個幾月啦。咁剩翻啲貨係有啲咩揀擇咧？咁咧首先同大家講下，而家新天地主要賣嘅咧就係23棟嘅呢一棟同埋24棟。咁咧，首先23棟嘅話咧，佢係2梯4戶嘅，2梯4戶前面突出嚟嘅咧就係90方嘅3房1廁，貨仲有好多啊，賣得一般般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得1廁啊，好多香港嘅朋友或者本地嘅朋友咧，佢都係需要2個廁，所以實用率唔高，所以咧佢賣得唔好。咁咧預計咧發展商準備都要搞啲特惠出嚟啦，可能咧90零萬就可以買低佢啦。咁如果預算有限，但係又想入手新天地呢種高素質嘅樓盤咧，可以考慮嘅。咁第二咧就係賣得最好嘅呢一棟嘅西邊位嘅107嘅南北通透嘅3房，亦都係阿餅今個月賣嘅都係呢2套啊。咁咧而家呢隻戶型咧，佢係冇咩貨可以揀啊。你而家可以揀係5樓以下啦。咁所以咧個比較低景咧就非常之差啲啦。咁而家咧阿餅咧會重點上嚟帶你哋睇嘅114方嘅呢邊嘅東邊位嘅南北通透大3房。OK， 咁咧另外呢一棟咧就係4房嘅房源嚟咯喎。咁咧而家嚟講嘅話咧，佢係2梯3伙，中間突出嚟嗰伙咧就係125方嘅飛機戶型，實用率係最高，望270度嘅園林景觀。咁咧另外呢兩邊咧就係125嘅南北通透4房3+1房，同埋142嘅環廳4房，望成個中軸嘅園林線。
咁咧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咧一個戶型一個戶型帶你哋去介紹一下。咁而家我哋首先去睇下114方嘅南北通透嘅戶型啊，去片嗱。23座嘅入戶大堂咧，好靚仔啊！全部新框框，因為係2個月之前裝好嘅。嗱，呢啲 sofa 全部都好新淨啊！咁咧新天地啊，之前有了解過，你都知啦。之前一直買好 Q 貴，1800、2萬開盤嗰陣時，咁後邊一直降價，一直降價。但係降價冇降標準，佢啲交樓標準同埋啲細節同埋質量一直嚟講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呢個發展商佢係少有嘅，將板房做咗一個工法樣板房。佢做啲咩塗料，做啲咩工藝，由幾多次漆，呢個係咩標準，全部做咗個板房俾你。就係而家我哋準備睇嘅114方嘅南北通透。咁咧107咧就已經係得翻矮樓層啦。咁咧我哋就重點過嚟睇114佢生成點，價位係點啊？咁咧即將為大家揭曉。嗱，上到嚟咧就2梯4伙，呢個23棟啊。前面嘅話咧就係90方嘅交樓標準同埋一個展示板房。咁佢呢度咧亦都係比較靈活嘅。咁佢嗰邊咧交樓標準咧有2隻顏色俾你揀嘅，一個深色同埋淺色。嗱，咁咧呢一邊咧就係107方嘅樣板房，佢係深色嘅。咁咧就呢個位置咧，而家最新嘅房源啦，5樓以下。5樓以下，即係你可以揀嘅啫。5樓2、3、4、5上面嗰啲全部一間都冇啦。咁阿餅咧，琴日就係買咗6樓噶啦。啊，呢個就係新式嘅板磚。咁咧呢個點解買得最好？因為佢面積比較實用，而且細積做南北通透。你知啦，呢種南北通透通風採光肯定係 very good 噶啦。而且嘅視野嘅話咧，點解高層係賣得好啊？因為視野開闊啦。而且佢又唔靠路邊，非常之安靜啊！咁當然有啲小缺點啦，你好似下邊啲廠啊、鐵皮咧，啲視野感官唔係特別好咯。但係呢啲叫做瑕不掩瑜啊！咁咧呢個戶型我哋唔重點睇，我哋重點睇114方嘅係喺另外一邊啊。咁呢一邊咧係東邊啊！一樣呢個走廊全部都係自己用嘅。啱先所講呢個就係工法樣板房。首先呢個開發商佢開發嗰啲交樓標準係點啊？呢啲線管、走線、水管全部幫你已經係 set 好晒，即係將條底環啊剝低俾你睇㗎啦。我想問下，而家你睇中山咁多樓盤，邊度仲有開發商咁剝低嘅底環俾你睇啊？冇啊！但係新天地佢係其中一個。呢啲線管點樣走啊？呢啲點樣配？預埋係點樣走位，全部講你知。第二，成屋智能化系統，華為嘅。喂，大佬，你而家去華為嗰度裝一套系統，你冇幾皮嘢，你搞唔掂啦。深夜回家模式、離家會客模式，全部可以喺手機 App 嗰度全部 set 㗎。嗱，個木門啦，牌子嘢啦，叫做德曼嘅木門，頂固嘅指紋鎖，全部靚嘅嚇。吊頂天花全部裝好晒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空調安裝嘅工藝。呢啲吊頂點樣同你吊，全部清晰晒。咁呢個係114方嘅南北通透，呢邊嘅南向可以望到我哋嘅花園。嗱，呢條線咁樣望出去就望到我哋嘅山景，跟住再到我哋嘅北面，北面就係我哋嘅大陽台。咁一般嚟講嘅話咧，呢個大陽台嘅話咧，都係做風窗處理㗎啦。咁咧就視野好開闊嘅，一樣都係望咁靚嘅景。咁咧而家114咧，佢仲係有高樓層選擇。嗱，呢啲磚陽台防水工藝。陽台結構閉水測試至少24個鐘，全部有標準㗎。所以同阿餅買樓有標準有打分表，同阿餅買嘅樓佢都好有標準。所以點解佢賣得好係有原因㗎嘛？嗱，我哋再睇下房間嘅大細，大細嘅咧都大同小異。嗱，最緊要呢個洗手間，水泥砂漿平層防水層排水管得。全部幫你 set 好晒，防漏水工藝，包括呢個牆面都係大板磚啊！
喂，號稱3000蚊嘅交樓標準唔係吹水，係真係做緊嘢俾你睇㗎。嗱，呢個塗料面漆，第一層洋灰嘅，第二層、第3、第4，有7次先叫做優秀，但係我講你知，好多發展商頂多有4到5次，所以咧你啲牆面可能會爆拆啊之類啲咁嘅嘢啊，但係佢呢度咧就質量係非常好。嗱，呢度係主人房，夠唔夠晒大？夠晒大啦吧？114方，南北通透，咁好景，咁好質量，用我哋嘅話就係叫做高素質嘅樓盤。嗱，呢種咧咪就係咁樣咯。嗱，再睇下個廚房都好緊要啊！廚房係點樣整啊？橫向連接層、縱向連接層啊，煙道嘅工藝全部都係有晒標準嘅。所以咧，你住喺呢種咁高素質嘅樓盤，首先你自己住得舒服啦。第二咧，未來賣出去你都可以一樣吸引到啲中意高素質樓盤、高標嘅樓盤嘅客戶。所以唔使講嘅，114方南北通透，高質嘅交標嘅呢種格局嘅話咧，而家目前嘅價位咧120零萬就可以執低佢啦。咁咧，如果你想隔離呢種107方咧，間隔一樣就係呢個嘅縮細版咧，5樓啦，大概110萬出頭就可以執低啦。所以如果你最近係了解新天地，預算唔係好多，想買個3房南北通透望靚景嘅。咁呢個咧就要盡快啦。你可以接受矮樓層嘅話咧107，你要高樓層啊，只可以買114方，120零萬，高樓層130零萬，佢執低佢。即時聯繫阿餅，阿餅呢邊詳細同你溝通一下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就準備係24棟睇翻呢個2梯4房嘅格局啊。咁咧重點就係睇125方實用率最高嗰種飛機戶型啊！可以做到4+1嘅空間，呢個叫做魔法空間，實用率非常之高，比肩而家嘅第4代住宅。嗱，而家上樓嚟睇睇呢個格局，上到嚟2梯3伙，啱先係2梯4伙，咁3伙呢度咧就變成呢個位置咧就變成獨立一伙。呢個防火門一入嚟咧就係125方嘅空間獨立入戶㗎，咁啊獨立入戶咧咁啊隱私同埋同啲鄰居又唔使摩擦啦。咁呢個位置到時咧你就可以拆咗佢，又多咗呢個空間。所以呢個空間同埋呢個空間加起身咧差唔多成8到9個方啊，送嘅。跟住再嚟到屋企入邊，首先嚟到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你又可以做一間雜物房或者功能房啦，放啲花花草草都係冇問題嘅。跟住再嚟到我哋呢個飛機戶型咧，佢嘅開間嘅話咧係有4.2米嘅，咁咧望晒我哋成個中軸園林線，你可以見到啦，佢嘅陽台係非常之長嘅。咁啦發展商咧佢就做緊樣板房。交樓標準都係啱先我哋所睇嘅嗰種標準嚟嘅，望晒我哋成個中軸園林線，咁咧呢個視野咧係非常之靚仔啊！咁咧就有啲朋友啦，咁佢話覺得喂後邊嗰啲廠房咧日頭咧可能又會啲揼啊嘢啊，有啲噪音嘅，咁咧有少少 care 喎，咁唔緊要，就直接買呢種南向嘅望中軸園林線嘅呢種視野就永遠唔怕嘈，永遠唔會改變啊，穩定性高。嗱，再睇下佢嘅一個格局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呢個4個房咧都係分開，呢邊一個房，嗰邊一個房，呢邊咧就係有另外2間房，所以4個房加獨立入戶，再加個功能區叫做4+2啊！哇，呢個實用性125方可以做到咁嘅實用率，而家最 hit。未來準備要賣完嘅呢個格局，一定就係呢個格局嚟。我哋再睇下主人房嘅套間呢個位置睇睇。嗱，呢個房間咧都係夠晒大，呢啲飄窗位全部幫你揼咗噶啦。到時你自己可以做啲定制櫃，或者做呢個定制櫃延長到呢度，跟住你個床咧就可以擺2個床頭櫃，2米嘅床都冇問題啊。125方呢個園林望中軸線。係咪非常之靚仔呢？咁而家呢個格局嘅話呢，佢係最實用嘅。咁咧總價嘅個價位呢，就去到150零萬到160零萬都有，越高越貴。甚至乎有啲矮樓層嘅話呢，單價1萬1左右
都可以搞掂啊！咁詳細嘅話咧，去揾阿餅傾一傾。首先你要認同新天地呢個地段同埋佢嘅素質。第二嘅話咧，你係需要用到4房先，因為畢竟咧好多香港嘅朋友咧，佢3房2次就夠啦。但係冇辦法啊，係咪先？咁107最 hit 賣嗰啲已經賣晒啦，一係揀114嘅南北通3房，同埋呢種125嘅飛機實用戶型，望我哋嘅中軸園林線嘅。嗱，呢個125方嘅間隔就係大概咁嘅情況。你覺得呢個間隔點樣呢？可以喺留言板評論一下㗎。好啦，由125翻出嚟嘅話呢，呢邊嘅話呢就係142嘅橫廳大4房，呢邊呢就係127方嘅南北通透嘅4房。即係相當於啱先我哋114方嘅間隔咧，就多一個房，所以咧呢個戶型咧目前嚟講咧性價比唔高，因為如果你要3房可以買114，咁咧就唔使花多10零萬買呢個4房啦。咁如果你要4房嘅話咧，咁125方咧個間隔實用率又高又望中軸園林。你142方咧橫廳咧空間又更加大又仲加舒服，所以咧我哋重點再睇埋呢個142方嘅橫廳大4房。咁咧一嚟到佢呢個廳咧就好大氣啦。咁咧呢個開間咧就將近有成7米幾嘅。呢個陽台咧嚟中軸園林咧係最中間深啊，係最靚仔，比啱先我哋呢個飛機戶型仲加爽啊！所以呢個視野咧，尤其是視野要求比較高嘅香港朋友咧，咁呢個間隔咧你一定中意㗎啦。咁外邊嘅4個房咧就係咁樣去排開嘅。咁咧如果咧你想自己靈活變動嘅話咧，咁你就剝咗呢埲牆。剝咗呢埲牆咧，你個廳就變成一個7字形嘅太平南北通透，咁成個廳就好開闊、好大、好靚仔，同時望我哋北向嘅山景啊，所以呢個採光同埋視野就好靚仔。跟住剩低3間房啊，入邊啊自己住啊，想點樣設計都冇問題啦。嚟，我哋簡單展示下呢個房間嘅空間。嗱，咁我先講明啦。新天地咧雖然好，但係咧佢都有啲曳嘅嘢不利因素。首先咧，呢度視野雖然開闊，但係樓下啲鐵皮架同埋啲工作場所咧，日頭咧可能就會有工作嘅噪音，啲敲敲揼揼嘅聲咧就在所難免㗎啦。但係晚黑係冇嘅。第二咧，遠處嗰邊咧就係有條輕軌線路嘅，咁啊輕軌經過咧有輕輕微嘅噪音，我覺得呢種係可以接受咧。第三嗱，就過嚟睇睇呢個位置啦，佢樓下呢度咧就有一個垃圾房啦。呢個位置其實咧離我哋係比較遠，佢主要咧係23座嗰度有垃圾房。垃圾中轉站，咁啊中轉站咧呢個咧一定要喺小區配備嘅。咁咧而家呢個垃圾中轉站咧，佢而家係冇投入使用嘅，但係咧一定要喺呢個咁大嘅小區要起一間喺度。但係未來會唔會投入使用，會唔會全日未到，咁就非常考究呢個物業嘅維護能力啦。咁新天地遠洋物業一直以嚟都係叫做 OK、very good 嘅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呢種不利因素你要知道，但係佢未來產生嘅風險嘅大細一定係非常考究物業嘅水平嘅。好啦，咁咧目前新天地所有在手嘅房源咧就已經全部睇晒啦。咁咧新天地再總結一下啦，佢而家喺度賣緊佢呢個23座同埋24座呢2座，係成個小區最南邊嘅2座嚟嘅，仲有2座新嘅仲未加推。所以嘅話咧，如果你目前想要3房南北通透嘅107嘅矮樓層，大概110零萬搞掂。呢邊東邊位嘅呢條腿114方嘅南北通透120零萬搞掂。如果你要4房望靚遠景嘅，中間突出嚟嘅飛機戶型125方嘅，大概140零萬150零萬可以搞掂。142方中軸園林線嘅大4房橫廳啊，
就大概160零萬到170零萬搞掂。咁當然啦，阿餅作為新天地嘅發展商嘅 VIP 合作伙伴啊，可以幫你爭取更加多嘅優惠同埋 discount 嘅。OK， 所以最近想喺中山喺新天地呢種咁高素質嘅樓盤，想揀翻一間嘅，快啲聯繫阿餅啦！咁多詳細嘅情況可以 WhatsApp 或者微信阿餅，再1對1同你溝通嘅。咁多中山實用實時嘅房產資訊，記得訂閱阿餅啦！如果呢條視頻對你有幫助，希望可以點個 like，為你帶嚟咁多中山有用嘅房產視頻。